今日試呢部車咧，我咧就唔係主角，主角另有其人，係邊位咧？呢位仁兄，大家識唔識啊？佢姓馬嘅。咁啊，今日咧，我本來咧戴埋個頭盔，諗住扮佢嚟揸車，點知咧我個頭太大，戴唔入。今集嘅羅倫斯噏咧就係一個暴露年齡嘅系列啦。咁實不相瞞啦，我自細咧就係一個睇機械人卡通片長大嘅小朋友。咁當時嗰啲卡通片咧非常之低能嘅，往往都係正邪對立啦。咁啊，你要發啲咩死光啊，發咩武器咧，仲要嗌埋個名出嚟嘅，其實係好低能嘅。萬能飛彈。咁啊，直至有一次放學啦，咁無意中咧就睇到一套叫《機動戰士》嘅卡通片。咁機設咧已經係深深吸引咗我啦。咁我好記得有一幕咧，就係剛才我介紹嗰位姓馬嗰位咧，叫馬莎上尉啦。咁啊揸住呢個紅彗星嘅機體衝向高達嗰刻咧，哇！我覺得呢條友奸角嚟講咧，喂，真係型到核爆喎！咁自此咧，我就成為咗呢套由富野由悠季啦、安彥良和啦、大河原邦男咁多位大師一齊炮製嘅殿堂級動畫嘅 fans 啊！而我哋今日試嘅車咧，同馬莎極之有關係，就係 Toyota 嘅 Auris。榮幸嘅係我哋一次過可以攞到2代出嚟，咁啊真係非常之多謝車主 Leo 嘅幫手啦，多謝多謝。咁啊，機動戰士馬莎呢個角色咧，唔止香港亞洲受歡迎啦，基本上全球咧都無數 fans 噶啦。咁理所當然地咧，佢自然會成為無數同其他周邊產品 crossover 嘅對象啦。哇！真係包羅萬有。咁有啲乜嘢嘢啊？數數手指係咁意講下，有電腦啦、背囊啦、行李箱啦、眼鏡啦、眼鏡盒啦、波鞋啦、手錶啦、Hello Kitty 都關佢事。近期咧仲 crossover 埋呢個漢堡包喎。咁多樣嘢冇理由冇車粉㗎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就揾嚟豐田搞咗呢個 project 出嚟啦。呢個 project 係點樣搞出嚟嘅咧？就係由呢個 Toyota 嘅 Marketing Japan 啦，同埋 Toyota 嘅 Modelista 嘅 International 一齊合作去開發嘅。呢兩部馬莎嘅特別版 Auris 咧，就係由 Modelista 嘅設計師松本亞治先生咧負責創作嘅。呢部車咧喺個銷售形式上邊咧都有啲創意嘅。咁由於馬莎啊屬於呢個自護軍啦、Scion啦，咁所以咧佢同 Toyota 企劃咗一個叫 Scionic Toyota 嘅虛擬工房咧，就負責生產呢部車。咁其實講到底咧都係 Toyota 生產嘅。咁買呢部車咧就冇話咩特別要求嘅，冇話一定係馬莎 fans 嘅，但係咧一定要經呢個日本台場嘅 Toyota 經銷商啦，或者係日本 Toyota 嘅 Next 商店先至可以訂購得到嘅。咁呢部車推出嗰時咧，要買咧都唔係咁簡單嘅，原因咧，因為1代同埋2代咧都係限量嘅。咁第一代咧就喺2013年推出嘅，全球限量咧就係900部，而第二代咧就喺2015年推出嘅，產量仲少，只係得300部，而兩個版本咧總共有4個型號可以選擇㗎。咁啊，第一次咧，我喺 YouTube 咧睇到關於呢個 Scionic Toyota 嘅 project 嗰條短片咧，喂！真係熱血沸騰嘅製作，超認真，我睇咗好多次，好想見到呢架真車。想不到今日呢，真車已經出現咗喺我眼前啦。先講佢嘅第一代 Auris 先。咁啊，依部呢，睇顏色已經知㗎啦，一個咁靚嘅金屬紅撞咗一個略帶瘀色嘅紅豆紅，咁撞出嚟係一啲咩顏色啊？呢個咪馬莎專用機體嘅顏色咯。紅彗星啊！紅蟹啊、紅勇士啊、後期嗰啲大魔啊，都用呢個專用色嘅。作為特別版，當然有啲特別嘅地方啦。車頭車尾嘅 Toyota 章咧已經拆咗，變成一個自護嘅徽章啦。咁另外拎就變成呢個 Scionic Toyota 嘅出品啦。咁啊，車身上邊咧有好多唔同嘅標記嘅，咁啊慢慢逐一解釋啦。咁啊，例如511A12咧喺呢個動畫入邊咧就屬於呢個馬莎嗰個中隊嘅編號嚟嘅。咁啊 Rescue 啊，即係開門逃生啊。咁啊，另外你會見到啲好奇怪嘅 number， 咩 MS186啊。咁啊，我哋查過啦。咁 MS 就代表嗰啲機體嘅 MS 啦。咁186咧
又同嗰啲高達嘅機體冇關。咁明查暗訪之下咧，我相信咧同呢個底盤編號或者車身編號有關，因為一代叫186，二代咧係185嘅。一代嘅車尾咧係我非常之中意嘅設計啦。先睇呢個車頂先，見唔見到呢碌嘢？馬莎專用機先有嘅角變成咗一支天線啦。咁呢支天線咧，據聞都價值連城。咁車主都話啦，佢擺喺啲街嘅時候咧，呢條天線咧一定要拎走。如果唔係，我都想掹走，好正，好有型。第二樣好緊要嘅嘢咧，就係呢條4出式嘅尾喉，真係有高達紅彗星機體嘅設計味道。嗰啲腳底嗰啲噴射器咧，就係呢陣除㗎啦。4出尾喉睇落去非常之型，但係入邊咧有3條係假嘅，只係得1條係真嘅啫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唔緊要，感覺已經非常主義良好㗎啦。相對於外殼啦，咁內籠嘅改動咧，又唔係話真係非常之多。我哋今日試個版本咧，就係建基於 Aorus RS 啦嘅佈局啦。咁啊，有啲咩改變咗唔同咗咧？多咗啲好搶眼嘅紅色嘅中台襯色啦，多咗2眼會着嘅氣氛燈啦。其實望住佢真係好有氣氛嘅。咁啊，最搶眼就係engine start 掣啦、波棍頭啦、軚盤啦，都出現咗自護軍嘅 logo 啦，同埋啲編號啦。咁啊，仲有咧就係呢個中央嘅機頭啦，都係馬莎特別版專用嘅。咁但係由於我哋身處於香港啦，嚟到香港咧好多功能咧都解唔到 lock 啊，咁啊無用武之地啦。唔緊要嘅，更熱血沸騰嘅咧就係第二代。第二代改好多嘢啊！咁啊，進入第二代嘅馬莎特別版啦，佢就係建基於facelift 版嘅 Aorus 啦。咁相比起第一代咧，個人認為咧誠意唔止10足，我會俾20足。點解我話誠意係20足咧？咁啊，你睇到個外形咧已經知道㗎啦。咁第二代馬莎專用色依然保留，但係紅豆色咧就轉化落呢條專用鈴上邊啦。第二個誠意位係咩咧？就係 Modelista 咧為依架車咧加咗好多專用嘅配件。咁呢啲配件裝咗落去咧，係大大加強呢個機械嘅味道啦。我最中意嘅天線當然係保留啦，遺憾咧就係4出尾喉咧就已經冇咗啦。可能佢向其他機體致敬，同魔蟹致敬。咁啊，魔蟹唔需要點噴射啊嘛，水用啊嘛。咁啊講笑啫。另一個更加值錢同有誠意嘅地方咧，就係呢架車咧個貼紙嘅用量咧係以倍數計，成架車咧都貼滿晒馬莎專用嘅貼紙啦。如果你留心有玩開模型咧，你會知道呢啲貼紙咧喺你砌嗰啲咩 RG 啊、MG 啊、XG 啊乜支物支嘅時候咧，呢啲刮貼或者水印紙咧都係常見嘅。咁呢架車咧好有模型嘅感覺，我覺得比第一代靚好多。更靚嘅係入邊。如果你係紅彗星嘅迷咧，你坐入第二代 Aorus 嘅車廂咧，你真係會感動到喊出嚟啊！唔好講眼前見到嘅嘢先啦，我而家坐緊嘅呢張凳咧，係一張由 Toyota Boshoku專係為依架車只係做咗1次嘅專用桶座。呢張桶座有自護軍嘅 logo 啦，有士安的草頭嘅刺繡啦、顏色啦、剪裁啦、造型啦，靚到不得了，靚到不得了，我好想拆走佢。好好坐，好有型，我唔捨得坐。另一樣嘢咧就係好似一代咁啦，佢嘅中控台咧都有用翻一啲紅色嘅襯色啦。咁今次就改用咗鮮紅色啦，一貫嘅手法啦，亦都係啦。波棍頭啦、Sport 掣啦、Engine Start 啦、軚盤啦，都有自護軍或者是按呢 Toyota 嘅 logo 啦。咁啊特別在咧就係我而家踩緊呢張地氈咧，竟然咧係一張 option 嚟嘅。全世界咧只係發行1000套喎，咁得意咧，佢有300架車發行1000套地氈，咁另外700套我嚟做咩咧？另一樣限量嘅嘢咧就係呢個機頭啦，呢個機頭咧勁啦，
嗱，suppose 佢導航嗰陣時咧，會有馬莎喺日本聲優嗰個演員去負責導航啦。你可以選擇唔同嘅機體去作為你嘅車嗰個遊標啦。私を導いてくれ。もちろん交通規制に従ってな。可惜啦，又係呢個車主咧，咁換咗一次電嗰陣時，部機頭而家係 lock 住咗，仲未諗到辦法解決啊！咁幫到手嘅朋友喺 YouTube 留言啦。咁好彩都仲有啲好玩嘅元素，就係呢架車咧，你喺開門啊、閂門啊、着 engine 啊、入波啊個時候咧，都會有啲紅隧星嘅一啲咁嘅機械人嗰啲起動聲啦。engine 聲係唔重要，呢個車咧坐入去咧就會令你置身於一架馬莎專用嘅機體度，好想去殲滅啲聯邦軍，高達你去死啊！剛才已經講過啦，兩部嘅馬莎特別版 Aurus 咧都係屬於同一位車主啦。咁佢除咗收藏咗呢兩部車之外咧，亦都收藏咗好多關於呢部車嘅精品啦。咁啊，譬如呢部手上嘅1:43車仔模型，咁啊香港都唔係咁常見嘅。咁呢啲必買啦。跟住呢樣嘢，哇！大家見過未啊？我真係第一次見啊！特別版 Aurus 嘅紅隧星入邊係冇車嘅，呢盒嘢咧係寫住 Not for sale 啦。入邊咧其實基本上係一隻 HG 嘅紅隧星，但係咧就有個特別嘅貼紙。喂，真係要問一問呢位車主，訪問完之後有冇興趣交俾我咧？其實咧點解要買呢兩部車？好大嘅原因就係因為我機緣巧合就喺網上 YouTube 度睇到有呢個廣告啦，咁佢當時嗰個 Toyota 佢播出嚟廣告深深吸引咗我，喺限定版呢3個字嘅影響之下，就忍唔住就買咗呢兩部車啦。基本上都比較難嘅，要網上得閒要及下睇下有冇人放啦。咁另外就要保養方面就自己要小心啦，即係唔好立亂揾人洗車啦。咁就另外就要小心，即係揸車要小心啲啦。咁因為揾嗰件就比較難嘅，即係我個會友亦都曾經炒過部車，咁就要揾翻去 exactly 要揾翻嗰啲限定版嘅配件係比較困難嘅。日本嗰邊嘅 Toyota 要訂翻全新咧，手續亦都比較麻煩，你有好多手續文件啦。如果唔係日本方面咧，係亦都唔會咁輕易賣俾你，因為驚你再放售翻出去啊，咁嗰啲咁嘅情況。都幾多朋友會中意呢兩部車，因為可能比較少見啦。好多人就行過，有時會影下相啊，亦都會議論下。咁亦都有啲揸車嘅朋友可能會特登揸近啲。我開頭以為唔知咩事嘅，咁佢就可能會俾隻手指公我啊，亦都可能會喺車度影我相咁啦。Leo，你講咗咁耐，我可唔可以攞嚟揸下啊？梗係得啦。去試車試車。喂，終於試車啦！咁啊〜特別版嘅車咧，真係試得多啦！真係咁特別嘅特別版咧，真係第一次試，咁啊難免心情都有啲興奮嘅。坐咗落嚟呢個駕駛艙啦，面對住呢啲紅色嘅修飾啦，不其然係會有一啲揸住紅隧星，覺得自己係馬莎嘅感覺嘅。咁但係去到現實上邊咧，咁我哋今日試呢部 Aurus 咧，其實只係一副 1N2ZFE 嘅1500cc 普通車嚟嘅啫，冇 turbo，乜都冇，105匹嘅輸出，咁啊仲要行自動波，咁駕駛感上邊咧，其實咧佢同一般嘅 Aurus 咧，係完全冇分別，完全冇為咗呢個馬莎嘅3倍速去調快呢架車，係冇嘅。但係好得意地咧，我剛才咪講過中控台有2盞燈嘅，佢行緊車嗰陣時咧就會變成紅隧星嗰隻眼嘅喎。
一粒紅點喎。咁我諗夜晚黑嗰時咧，真係幾有型嘅。咁簡單嚟講，咁依副 engine 咧已經係我人生都揸過唔知幾多次㗎啦。佢係一副好有韌力，以1500cc 嚟講，佢係超額完成嘅動力，任勞任怨踩行唔需要點樣維修嘅機器咯，好襟嘅。咁擺落依架車度，冇話匹配唔匹配嘅，動力從來都唔係重點嚟嘅。但係我情願慢慢揸，俾人欣賞下呢部車個感覺咧，仲良好啊！第二代咧就好似有啲驚喜啦 ，engine 咧新啲啦。由一代跳入第二代咧，嗰個感覺咧，喂，完全唔同晒喎。個車架又好似紮實啲，呢張凳啊固然好坐好啲啦，即係呢張凳我嗰個鏡石程度咧，我上車前咧都要哇睇下有冇啲銀啊或者鎖匙會跌出嚟整花咗，真係唔得掂啦。第二代嘅馬莎版咧一樣有3個 engine 選擇嘅，.2啦、.5啦、.8啦。我哋今日咧就係測試一台用8NR FPS 1.2turbo 直噴嘅機器。呢個機器咧香港咧就從來冇輸入過嘅，但係部分嘅水貨 CHR 咧都係用依副 turbo 機器嘅。咁依副 turbo 機器直噴嘅機器咧，咁我都唔係第一次揸㗎啦。咁佢嘅力量咧係比起剛才嘅.5咧係精靈好多嘅，既慳油又好力。咁其實我覺得依副 engine 啊係好適合香港市場用嘅。佢你平常用起上嚟，佢個轉數係幾上落幾分明嘅，唔會有啲咩立落，日常用肯定足夠㗎啦。你真係想快啲，覺得啲力唔夠嘅，你撳下呢個照嘅 sport 掣咧，啲力咧又會，喂，真係好啲嘅喎。再加上佢有埋撥片啦，俾你玩下啦。咁喺駕駛感上邊咧係唔會悶嘅。當然啦，冇任何馬莎嘅加持，冇3倍速，冇快啲，乜都冇嘅，就係一部.2 Turbo Oris 咯。剛才阿車主阿 Leo 都講過啦，呢部車嘅外皮零件咧都唔係咁容易揾嘅，咁梗係啦，大佬個個都係為咗依架車嘅歐陸所吸引嘅啦。咁有興趣而家去買依部車，其實耐唔耐喺日本嘅拍賣場咧，都間唔中會揾到嘅一個參考價。你預如果一代嘅話，靚仔仔，唔係甩皮甩骨，連埋晒所有嘢10幾萬啦。二代嘅話，由20萬中至尾不等啦，咁係幾貴㗎啦，坦白講。但係喂，馬莎喎，3倍速喎，新類型人喎，喂，值啦！咁我其實一直咧都有留意依部車嘅。咁其實廠方推出咗2部馬莎特別版之後咧，其實佢哋係有諗過出呢個揸鼓版嘅，佢亦都做咗一部prototype 出嚟嘅。咁但係最後咧都係無疾而終啊，冇生產到，佢都係用 Oris 嘅。咁點解咧？咁我又換個角度自己去諗，咁我出咗部馬莎版，咁無端端整部揸鼓版綠色，咁揸鼓係散仔嚟嘅，咁揸落去個感覺又唔係咁好啊！即係如果佢係一架揸鼓版，變做另一架車，可能另一架再 entry level 啲嘅車，襯翻揸鼓流羅嗰個身份，咁我覺得件事又可能會唔同咯。咁但係最後呢件事都冇發生過啊！咁另一方面啊，喂，馬莎就3倍速啦，要快噶嘛。咁你睇翻年份，喂，其實點解佢當時唔攞部86嚟做馬莎特別版，要揾 Oris 咧？咁廠方梗係冇正式解釋過啦。但係其實你諗深一層啦，咁你細個睇機動戰士、睇高達大嘅人，去到今時今日都有翻咁上下年紀，即係都成家立業，有晒佢自己嘅家庭。咁用一部86係咪咁適合呢？出部86嘅馬莎特別版過唔過到老婆嗰關呢？肯定過唔到咯。
買車女人從來都係最大嘅障礙。咁用一部 Aurus， 喂，闊落嘅喎 ，hatchback 嚟嘅喎，裝到人嘅喎，唔燉嘅喎避震，咁咪過到關咯。咁可惜呢樣嘢都唔會發生啦，因為Sionic Toyota 咧亦都宣布咗佢呢個虛擬嘅車廠咧，亦都關門大吉啦。咁呢個 project 亦都完結啦，但係呢個 project 係人人讚好嘅，個個都拍爛手掌嘅。咁將來會唔會有機會再重演一次，或者做下其他馬莎嘅專用機體啊？喂，白色都好喎，整部金色嘅車都有型喎，揾邊部好咧？唔知會唔會發生啦？咁啊好啦，咁啊今日到此為止啦呢條片。咁啊中意羅倫斯噏嘅，中意睇價量嘅，咁啊麻煩記得 CLS 我哋啦，撳埋個鈴鈴啦，有新片就會通知你哋啦。咁啊下次再有咩我中意嘅車同大家一齊傾下車傾嘅，咁到時再見，拜拜。剛才條片係咪好好睇呢？係我哋嘅團隊好用心去製作嘅。如果你想支持我哋嘅話呢 YouTube 咧最近多咗個 Super Fans 功能，喺 like 掣旁邊有個心心，撳入去咧可以揀選支持我哋嘅金額，再按照指示就完成㗎啦。你哋嘅少少支持咧，可以令到我哋行得更遠，拍更多好嘅影片俾大家睇。多謝大家！